啊，只要中咗，中咗。今日就大家嚟到始創中心嘅芙莉蓮真絲啦，入邊咧有好多打卡位啦，真係勁靚啦，同埋呢牆咧都有唔同角色俾你打卡過，個角色都好得意噶，同埋咧仲有其他牆壁咧，嗰啲設計都勁靚，同埋咧真行都有唔同嘅卡。可以打下卡啦咁樣嘅，我咧有最中意芙莉蓮啦，同埋呢個寶箱龜，啲壽司咧都冇乜特別啦，但係咧回轉壽司上邊咧都有唔同嘅角色俾你打卡啊！咧仲有好多嘅紙牌可以俾大家打卡，我上面有。呢個海報勁靚啦，2個收納袋同埋10個鎖匙。收得一層啊！係咪有得甩計？你揾埋我啲錢之後，試下抽下，你有冇得甩？我哋睇下到底抽咩啦？呢個我睇下俾我抽中咗，睇下俾我抽咗個頭啊！我唔要頭啊！你唔要俾我芙莉蓮？第一個係芙莉蓮嘅頭。第一個啦，芙莉蓮啦。係咪仲有你想要啊？呢個我想要。快啲中費輪啊！唔好重複就得噶，唔好重複就得噶。睇下先啦。哎呀，係咪費輪啫？我只要中咗一隻費輪就得。收塔爾啊，收塔爾都好啊，收塔爾都好。收塔爾，收塔。喂，中咗，中咗！呢個係我老婆。耶！我手氣好好，中咗。你傻嘅，我攞噶，嗰啲全部都我攞噶，你手氣好。我8個都我攞噶，呢個擺明我中。總之合作到啦。8個你攞得嗰2個，我攞8個。都可能都係費輪啊呢個。咁啊啱咯，而家1個咯。屌，對住呢個，我芙莉蓮祈禱，對住個祈禱，收塔爾克出嚟啦，唔該你。唔係。哇，中咗，即刻中！我頭先一照佢即刻中啦。對住呢個，我芙莉蓮祈禱，即刻中啦，幾勁啊！我頭先一叫佢個名，佢即刻出嚟啦。雖然之後咧都有啲重複嘅嘢啦。不過咧，最後尾咧都可以儲齊晒所有嘅公仔，幾好啊！呢個公仔嘅收藏。好，今次片嚟呢度啦。邊個中意我俾個 like 啊！雖然都係呢個咧係我整嘅 logo。都仲有個時候喎。最後尾就開埋個寶箱盒啦。呢個嘅芙莉蓮就唔同啦，呢個嘅呢個嘅公仔，你咪講拜拜啦咩？喂，你咪講拜拜啦咩？海膽咯，呢個公仔就唔同啦，呢個。